你有冇試過覺得份工好忙、好大壓力，諗住只要捱過呢個 project，升到職或者加咗人工，嗰陣就會開心？我哋成日都將快樂擺喺成功後面，覺得先苦後甜，先捱世界後享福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Moon，係一位營養師。每星期我會用廣東話同你講一本健康同身心靈好書，我會用聲音陪住你。訂閱我，一齊越聽越健康。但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呢本書，會話俾你聽，呢個諗法可能由頭到尾都錯晒。呢本書叫《哈佛最受歡迎的快樂工作學》，英文原名係《The Happiness Advantage》。作者尚恩堅艾科爾係一位專門研究快樂同績效之間關係嘅心理學家。佢仲做過哈佛大學最受歡迎嘅幸福課嘅首席教學助理。佢喺書入面提出一個顛覆性嘅觀點，唔係成功令你快樂，而係快樂令你成功。你冇聽錯，快樂唔係成功之後嘅獎勵，而係推動成功嘅燃料。今日我會將書入面嘅核心嘅7個原則，用廣東話同大家講清楚，話你知點樣將快樂變成你職場同人生最強大嘅競爭力。記得剁個 like 同訂閱。我哋而家開始。我哋先嚟拆解一個好多人都有嘅迷思。我哋自細就俾人教要努力讀書，找份好工，然後先會快樂。呢個公式好似係努力工作，成功快樂。但艾科爾話呢個公式背後有個好大嘅問題。佢將呢種心態叫做到達謬誤，即係話我哋永遠覺得要到達某個目標之後先可以快樂。但當你真係到咗嗰個位，又會立即出現下一個目標，你永遠都會覺得快樂仲未到。你諗下，身邊有冇朋友升咗職，開心咗2個禮拜之後，又開始為再高一級而煩惱？呢個就係呢個公式嘅死循環。咁正確嘅公式應該係點？艾科爾引用正向心理學同腦神經科學嘅研究，話俾我哋知，當你大腦處於正向快樂嘅狀態，佢嘅學習中心會被激活，分泌多巴胺同血清素。呢啲物質唔單止令你開心，仲會令你思考更快、更有創意、更容易吸收新資訊。書入面有一個實驗好有趣，佢哋將醫生分成2組，一組喺做診斷之前請佢哋食糖，另一組冇。結果發現有食糖、心情靚嗰組醫生，診斷嘅速度快過另一組成倍，而且準確度仲要高啲。所以快樂唔單止係情緒，佢係一種能夠提升你表現嘅競爭優勢。艾科爾仲發現，快樂嘅人，佢哋嘅工作表現、人際關係，甚至身體健康，都比唔快樂嘅人更加好。佢哋請病假嘅日數少好多，生產力同創造力都更高。呢個就係快樂優勢。咁問題嚟啦，如果快樂係天生嘅，或者環境決定嘅，咁我哋又可以點做？書入面提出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叫做神經可塑性。簡單嚟講，大腦唔係死物，你係可以透過訓練去改變佢嘅結構同功能。你諗下，倫敦嘅的士司機，因為要記住複雜嘅街道，佢哋大腦入面負責空間記憶嘅海馬體係比一般人要大嘅。呢個證明咗你嘅行為可以重塑你嘅大腦。同樣道理，你都可以透過有系統嘅練習，將自己嘅快樂基準線提高，令大腦更容易同習慣去睇到正面嘅嘢。艾科爾將呢啲練習歸納成7個黃金法則，而家我會同大家逐一拆解。第一個法則就係我哋啱啱講緊嘅快樂優勢。呢個法則嘅核心係要你明白，快樂係成功嘅因，唔係成功嘅果。書入面有一個長達19年嘅研究。佢哋追蹤一班大學新生，發現讀大學嗰陣越快樂嘅學生，佢哋畢業19年之後嘅收入係越高嘅，而且呢個結果同佢哋屋企本身有錢冇錢冇關。呢個研究好強力咁說明咗，快樂呢種狀態係可以預測未來嘅成功。艾科爾仲提到一個叫洛斯達線嘅研究，發現一個團隊如果想成功，佢哋之間正面同負面嘅互動比例至少要3:1。即係話，如果一個團隊成日鬧交、互相批評，佢哋嘅表現一定差。但如果管理者能夠多啲讚賞、鼓勵員工，維持一個大約6:1嘅正面比例，
團隊嘅生產力就會大幅提升。所以，如果你想事業成功，首要任務唔係死捱，而係令自己快樂，同埋營造一個快樂嘅工作環境。第二個法則叫支點與槓桿，呢個法則係講心態嘅力量。書入面有一個好經典嘅實驗，佢哋約咗一班75歲嘅老人家去一個退休中心住一個星期，但呢個中心嘅環境、擺設甚至佈置，全部都模擬翻佢哋55歲嗰陣嘅年代。佢哋要喺呢個星期入面扮翻自己後生20年，結果點？一個星期之後，呢班老人家嘅身體機能、記憶力、視力等等，幾乎所有健康指標都有顯著改善。單單係改變心態，相信自己後生咗，身體就真係出現咗變化。呢個就係心態嘅槓桿力量。艾科爾話：你點樣睇你份工，會決定你嘅工作表現。你可以將工作視為一份工，只係為份糧；可以視為一條事業梯，為咗升職，或者將佢視為一個使命。你覺得自己嘅工作有意義，心態唔同，你嘅投入度同滿足感就會完全唔同。只要你調整你個心態，即係支點，你就能夠撬動更大嘅力量去改變現實。第三個法則叫做俄羅斯方塊效應，呢個名源自一個心理學現象。話說好多人玩完俄羅斯方塊之後，行出街見到大廈，都會不自覺咁諗可以點樣轉位。你嘅大腦被訓練到慣性，用一種模式去睇世界。同樣道理，如果你習慣咗找錯處，你就會變成一個負面俄羅斯方塊效應嘅受害者，放大咗困難，錯過咗機會。作者舉咗個例，佢叫一班學生數一份報紙，入面有幾多張相，但其實報紙入面印咗一行大字，寫住唔使數啦，入面有43張相，仲有一句你贏咗250蚊獎金。結果自認好運嘅學生多數會留意到呢兩句信息，好快完成任務，仲攞到獎金；而自認唔好運嘅學生就因為太專注喺數上呢個任務，完全睇唔到醒目嘅提示。你要訓練大腦，等佢好似玩俄羅斯方塊咁，習慣去 search 機會，而唔係找錯處。每日花幾分鐘寫低3件令你感恩或者開心嘅事，呢個簡單練習可以令你扭轉專注嘅焦點，將大腦嘅過濾器由負面轉為正面，令你更易發現同把握到身邊嘅機會。第四個法則係關於逆境成長。人生總有困難，書入面話，當你面對逆境嘅時候，其實有3條路可以揀。第一條路係喺個問題入面不斷兜圈，最後停滯不前。第二條路係做啲錯誤嘅決定，令事情越變越差。第三條路就係將個挫折變成一個學習同成長嘅機會，呢個叫做向上跌倒。作者提到一個概念叫習得性無助，即係當你失敗太多次，你會覺得自己無論點做都冇用，最後索性放棄。如果你想打破呢種無助感，就要學識用 ABCD 模式去處理問題。A 代表逆境，接受事情已經發生。B 代表信念，你點樣解釋呢件事？你用樂觀定悲觀嘅角度去睇。C 代表後果，你嘅信念會直接影響事件嘅結果。D 代表反駁，當你意識到自己有悲觀嘅諗法，就要反駁自己，找一個更樂觀、更理性嘅解釋。學識喺逆境入面成長，你就唔會俾困難擊倒，反而會變得更強。第5個法則叫做蘇洛圈。蘇洛呢個角色最初都係由細微嘅劍術開始練起，慢慢先擴大自己嘅影響範圍。呢個法則就係話，當你面對一個巨大嘅壓力或者難題，覺得好失控嘅時候，你要將注意力放喺一啲你可以控制嘅微小嘅事情上面。書入面教咗一個方法，當你覺得壓力爆煲，先察覺自己嘅情緒，寫低或者講出嚟，然後將事情分拆成你可以控制嘅同你控制唔到嘅兩類。對於控制唔到嘅，學識放手；對於控制到嘅，設定一個細小而且即時可以做到嘅目標。例如你覺得個電郵信箱亂到爆，你唔好諗住一次過清晒佢，你今日淨係回覆新嘅電郵，完成咗你會攞返嗰種我得嘅
嘅感覺，慢慢擴大你嘅控制圈，最終解決成個問題。第六個法則叫20秒定律。你係咪成日都想建立好習慣，但最後都失敗？艾科爾話：問題在於我哋嘅意志力好有限。呢個時候，我哋要靠嘅係習慣，而唔係意志力。建立習慣嘅關鍵就係要降低啟動能量。佢提出一個20秒法則。如果你想做一件正面嘅事，你要確保佢嘅啟動時間唔超過20秒。譬如你想每日吹口琴，就唔好將佢收埋喺櫃桶底，要擺喺房中間一眼就見到嘅地方。等你一見到就可以拎起練習。相反，如果你想戒甩一個壞習慣，就要增加佢嘅啟動能量。例如你想減少煲劇，就將電視遙控嘅電池拎走，放喺第二間房嘅櫃桶入面。當你想睇電視嘅時候，要專登行過去，開櫃桶，裝電池。呢個超過20秒嘅麻煩動作，好大機會已經令你打消咗個念頭。透過改變環境嘅阻力，你可以輕鬆養成好習慣，踢走壞習慣。最後第七個法則係人際投資。書入面引述咗一個長達80年嘅研究，追蹤咗268位哈佛大學嘅男學生，發現影響一個人一生健康同快樂嘅最重要因素，唔係財富，唔係名譽，而係同家人、朋友、同事建立嘅穩固關係。當你面對一個壓力好大嘅 project，你可能會想收埋自己，喺公司做到夜一夜，拒絕晒所有社交活動。但艾科爾話呢個做法其實啱啱相反，你正正係需要更多社交支持，同同事一齊食個飯，同朋友傾個電話。呢啲社交互動會令你大腦釋放催產素，降低焦慮，提升專注力同創造力，而且快樂係會傳染嘅。大腦入面嘅鏡像神經元會令我哋不自覺咁模仿身邊人嘅情緒。一個團隊入面，只要有一個快樂嘅人，佢嘅正能量就好似病毒咁，會感染成個團隊，令整體表現都上升。所以好好投資你嘅人際關係，呢個係你職場同人生最寶貴嘅資產。講到呢度，哈佛最受歡迎的快樂工作學想帶俾我哋嘅7個法則，我哋都一齊了解過一次。如果你一路聽到而家，你應該都會發現呢本書真正想改變我哋嘅唔係情緒，而係睇世界嘅方式。好多時我哋都以為等我成功先，我就會快樂。但作者用大量心理學研究提醒我哋，真正嘅次序其實啱啱相反。當你願意先培養一個更積極、更穩定嘅心態，你反而更容易發揮實力，工作表現會更好，人際關係會更順，身體亦會更健康。快樂並唔係成功之後嘅獎勵，快樂本身就係令你走得更遠、更穩嘅力量。我知道生活未必會因為睇完一條片就突然變得輕鬆，工作壓力、家庭責任、生活煩惱依然會喺度。但如果由今日開始，你願意為自己做一件好細微嘅改變，每日記得一件值得感恩嘅事，真心欣賞身邊一個人，又或者遇到困難時，試下問自己一句：呢件事有冇另一種可能呢？慢慢你會發現，改變嘅唔單止係心情，而係你睇待人生嘅角度。而人生好多重要嘅轉變，都唔係因為一次巨大突破，而係由一個又一個細小選擇慢慢累積出嚟。如果今日呢本書有一句說話令你最有共鳴，或者令你重新思考咗快樂同成功之間嘅關係，歡迎喺留言區同我分享。我都好想聽下你而家最想送俾自己嘅一份快樂會係乜嘢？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